幫忙。嗱，你講老實説話，你喺唔喺現場？係。嗰晚我一個人喺黎瑤打波。豪哥，喂，我都知你實會喺度噶啦。有事咩？豪哥，我見到大隻講喎，嗱，今晚我要佢跪喺你面前。點啊，豪哥？你又等等我，我有揾佢。佢走啦！喂，你快走啊！快走啊！喂！快走啊！你快走啊！冇錯啊，豪哥係咁講過。咁又點喎？咁家下到底係你同阿大隻講有仇啊，定阿豪同佢有過唔去啫？算啦，問咁多做乜嘢啊？阿彪啊，嗱，我一定要將你嘅事情嘅來龍去脈查清楚，我先至可以幫到你噶嘛。咩話？我阿彪做嘢啊，都需要人幫我咩？黐線！話俾你知啊，我啊為咗歐生啊，乜都肯做噶，就算我條命唔要啊，都係咁話噶啦。歐生，你係講歐長發係咪？冇搞錯啊！連歐生係邊個都唔知啊！咁你真係好打有限啊，細佬。乜呢件事會同歐長發有關嘅咩？我冇咁講過啊！喂，算啦，走啦走啦，唔好問咁多嘢得唔得啊？你真係煩啊！你真係。啊係啊喂，你出去同阿歐生講講，叫唔使擔心我噶。18年出嚟之後，我又買一條好漢。之你認為呢場官司贏嘅機會大唔大咧？唔大。呢場官司只有兩個結果：第一，真謀殺罪名成立，郭豪可能被判串謀謀殺罪；咁第二個呢？第二個可能性，真謀殺罪名唔成立，阿彪可能被判誤殺。希望郭豪無罪釋放，機會大唔大？都唔會好大，因為各方面嘅證供對郭豪嚟講好不利，尤其是控方目擊證人係大隻講嗰邊嘅人，佢一定會咬死郭豪有份嘅。維生啊，關於使錢呢個問題咧，歐生一向都冇乜問題㗎。我諗冇乜錢要使。哦，係。你知唔知邊個法官做主審？我而家都唔知㗎。快啲去查，我哋送個禮俾人。哦，千祈唔好咁做，好危險。做個朋友啫，我喺上海經常都係咁做㗎啦。因為香港唔係上海，咁有乜分別啫？如果你信我嘅話，最好冇咁做，因為對郭豪嚟講好危險，到其時連你都唔掂。咁你認為應該點做？諗個辦法，將呢單 case 變為誤殺罪。嚟，哇！邊個啊？你點會知我喺度㗎？爹哋話我知嘅。坐。買自己嘅偷食。唔該。誒，你想唔想大哥殺人嘅啫？
唔信。我都唔信啊。其實個阿彪係打交嗰時開槍，應該算係誤殺啦。好難講㗎。控方會話佢有動機。有動機？嗯。你記唔記得嗰晚喺酒樓嗰度，你大哥俾人打？記得。如果人哋知道我喺度，或者佢唔會嚟添。我走啦。走。老師要留等我啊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我本人陳文華謹以真誠發誓，並無虛言。喺6月14日，你係咪同死者大隻講去天王舞廳嗰度跳舞？係。咁當日有冇人嚟揾你哋呢？有。大概係幾點鐘啊？大概9點半左右。咁你認唔認得係邊個呢？認得，就係佢啦。你哋出咗街之後跟住點啊？大隻講問佢想點，佢叫我去過對面架車度話有嘢針。架車裏邊有冇人呢？車裏邊就冇人，旁邊有一個人。你認唔認得係邊個？認得，就係佢啦。咁樣跟住你哋係點呢？跟住我哋同佢哋打起上嚟。咪住！你講佢哋係咩意思？即係佢同佢。我冇喐手啊，係佢哋打咋。跟住佢大聲咁講，喐佢喐佢，大隻講就中槍啦。佢講大話，佢講大話。法官大人，我問完啦。抗議！法官大人，我抗議辯方律師同證人身體上有任何接觸。抗議有效。你以前識唔識佢哋兩個㗎？識得。咁你以前知唔知道佢哋兩個好朋友嚟㗎？知道。所以你一見到佢你就馬上想行開。佢當時亦都喺現場，因此你時時刻刻都驚住俾人圍攻，因此你會產生錯覺，係咪？唔係錯覺，我真係見過佢哋。咁當你見佢嘅時候，佢係咪着住一件笠衫？唔係，佢着住件西裝。着住件西裝？着住件西裝，着住件西裝攞嚟打交，你認為方唔方便？係。佢當時有冇打呔？有。呔係咩顏色？係啡色。喺夜晚9點幾鐘，你都可以認得嗰條呔係啡色。係啡色。會唔會係紅色？又會唔會係紫色？嗱，你家下記下，喺你離開舞廳門口嘅時候，你哋嘅位置喺邊處？法官大人，我抗議。抗議無效。法官大人冇所謂。嗱，你用一個伙計記得啦，落兩個圓圈又得，落兩個三角又得嘅。咁你話仲有個車咩？個車喺邊度？喺呢度。咁即係話呢個係你啦？係。呢個係大隻鑊。係。畫得幾好。不過我發覺你個為人偏激衝動，粗心大意，做嘢拖泥帶水，所以你講嘅嘢係唔可靠嘅。法官大人，我抗議。抗議無效。
俾翻支筆我。請問林文彪係咪例如嘅職員？係對唔住，今日咧歐生唔答覆呢啲問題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哋會俾老細啦。我哋交唔差㗎。本人祝各位身體健康，快樂。歐生，請問你認為呢件案會唔會有男女同事成分呢？係啊，有人話呢件案同幫會鬥爭有關喎，唔知歐生嘅睇法點樣呢？我都同各位講過㗎啦，歐生今日唔會答覆你哋任何問題㗎。本席現在根據各陪審員嘅意見，第一被告人劉文彪謀殺罪名不成立，誤殺罪名成立，判入獄12年。第二被告人歐國豪罪名不成立，無罪釋放，推定。多謝。你多謝嘅應該係槍聲啦。槍。高，潘生，唔該晒。阿 Sir， 你真係有辦法。以後仲要加多嘢俾我。唉，食下雪啊！好，集少食啊。嚟。我係喎。得啦。阿張，試下。得啦，啊，隨便喎。唔該，唔使係啊，食。揾阿子啊？哦，唔係啊。我都叫佢唔好去噶啦，係都要去，又話咩電台搞咩比賽要開會喎。費生，你英國翻嚟咗幾耐啊？我哋差唔多2年。我就啱啱翻嚟。係咩？啊，偉生，你係認真係年少有為喎。千祈唔好講，要多多指教啊。係咪上偉生？又聰明又有義氣，即係啊！偉生仲雄才偉略添啊！係啦，急啲。阿張，我送俾你。送俾我嘅？張啊，你聽日我送2000蚊俾阿彪嘅屋企人作為安家費。嚇？2000人啊？2000蚊唔算多，阿彪對我咁忠心，攞本名冊出嚟。我想將標升級，你同我將佢個名加入去。你聽日就將呢件事話俾啲兄弟聽，等佢哋知道我呢個人想佢份。我識做啦。咩事？叫佢等我。今次令郎嘅事，我幫唔到手，認真唔好意思喎。緊要，橫掂而家都冇事啦。係啊，最近上嚟啲鬼急得好神。講未？我有2句説話，唔知好唔好講呢？大家搭埋一條船，有咩説話唔講得㗎？嗱，呢個當然係粉筆字，
唔啱嘅你就拆咗佢啦。錯。不過都係收手法啦。嗱，你正行生意越做越大，又何必再搞幫會呢？話咁易咩？我唔搞啊，啲兄弟食咩嘢？呢個係香港，唔係上海喎。最近有風聲，政府準備用強硬手段對付黑社。美國佬都搞唔掂啲黑手黨啦。香港嘅環境唔同，你明㗎啦。呢次政府決心好大，仲好留意你。仲有啊，本地嘅潮州幫對你上海幫。我歐長發咩嘢場面未見過啊？佢哋唔在我眼內啊！發覺都係小心啲好。俗語話齋，猛虎不及地頭蟲啊嘛。5年前我就猛虎，而家我都係地頭蟲。入嚟啊！爹哋，仲未瞓咩？未啊。阿昌仲未向你求婚啊？爹哋啊，點解你唔去旅行啫？啊，爹哋咁多生意，點放得低啊？有時啲嘢唔係唔放得低嘅，睇你想唔想啫。爹哋啊，去旅行好開心噶。你真係好抵錫。不過有陣時啲嘢拎得起唔係咁容易放得低。啊係啦，你喺電台做得開唔開心？開心啊！如果開心嘅，爹哋加啲股份入去，等你做個董事啊！呢個人實受你玩㗎啦。唔受啊！等爹哋揾多啲錢買咗佢啦。嘿，爹哋啊，我哋咧有一個人力車嘅慈善比賽啫，你嚟啊，捧我哋場啊！如果我得閒，我一定嚟。哦，你咁講即係話唔嚟啫，真係論盡啦！佢會入咗樹林啊？傻啦！佢點會入咗樹林㗎？好心你哋啦，乜都夠膽講。唉，真係閉翳啊！咁耐都未嚟嘅。喂，你哋究竟有冇人嚟嘅先？咪嘈啦！又關你事咩？做咩？放電啊你啊！叫我關人，睬你都傻啊！喂喂，河水乜濕或者水走做咩啊？我話俾你聽啊，叫你唔好咁沙塵啊！喂，你走啦，太子家又病咗啦！你唔好。死啦，遲到啦！唔使咁心急嘅，小姐，我哋係主角，梗係等埋我哋先開鑼噶嘛。唔好意思啊嘛。呢啲係戰略嚟㗎。嗱，我哋要喺眾目睽睽之下，千呼萬喚始出來，咁先搶鏡㗎嘛。好啊！唉，而家有張床瞓下最好啦。瞓街啦！係啊，你個死肥仔，我拍扁你先得。誒，你係咪記者嚟㗎？係啊，咩事？幫我拍個照片得唔得啊？好，靚女嗌到，冇問題。唔該嚇。笑啊！唔該晒。誒，我要你幫我登埋影畫報㗎喎。呢個問題要同廣告部傾下先得喎。哎呀，你當我賣廣告咩？哦，唔係，啊你想影瑪麗蓮夢露嗰款啦，呢個係真羅素嗰款啊。我要瑪麗蓮夢露。擺咩姿勢好啊？喂，你都冇着裙。得啦，企喺度影我得啦。做啊！嘿，出嚟啦！
又會咁嘅？而家係婚姻註冊處。而家我哋就嚟推出一個節目叫做《新婚燕爾》。而家首先俾大家一個新嘅形象。你哋會唔會假戲真做嘅？我哋一定會好投入嘅。喂，既然咁樣，我哋停低影翻幅相先啦。好啊，好啊。攞面皮過嚟啊！你過嚟呢邊啦。嗱，大家笑下。我哋點搞㗎？全香港報紙都係登晒人哋嘅新聞，點同人哋爭啊？佢哋的確同報界關係搞得好啲嘅。根本唔係呢個問題，事實人哋係突出，我哋有咩鏡頭俾人哋攞啊？有乜新聞俾人哋寫啊？我本來唔想將呢個宣傳重心放喺今次嘅比賽嘅，免得抬高佢哋嘅身份啊嘛。咁結果係點啊？結果自己係縮埋一角，人哋就威風八面，點同人哋鬥啊？我係陸小姐，同我請梁叔入嚟。係，師傅，今次華美啊真係失晒威啦！師傅食啲嘢。呢啲唔啱口味嘅。有冇講啫？人哋個台有噱頭，所以出盡風頭；我哋個台冇噱頭，所以係做福頭咯，做咩啊？梁叔啊，陸小姐話有啲事想請你上一上去喎。你話俾佢聽，我等陣就嚟。師傅啊，你小心啲好喎。陸小姐今日啲脾氣肯定唔方好嘅。調翻轉頭，徒弟教師傅添啊！你兩個定啲啦，陸小姐一定冇計，而家揾你師傅出馬同佢做參謀長，連啲咁簡單嘢都諗唔通，你抵打啦！入嚟，梁叔啊，你有冇睇過今日個報紙啊？我哋琴日嘅人力車比賽俾佢哋冚低晒。哦。實冚啦！你好派唔派個女希上陣？嗰嚿係正式四方木頭嚟，點識搶鏡頭？我哋唔使咁緊張，新亞搞啲咁旁門左道嘢冇用嘅。不過佢哋喺宣傳上的確佔晒優勢。你講係新婚燕爾啊嘛，係嘛？係谷得好行添。到底佢嘅內容係講咩嘅呢？哦，我知啊。一男一女當係兩夫妻，咁就亂發噏風啫嘛。蕭文俊唔係好弱智擔綱啊！我唔理個天王巨星擔綱都好，新婚夫婦嘅嘢喎，細路仔聽唔明，大人聽見咧就骨都痹，山嗌節目嚟㗎。我唔希望你太過輕易。實冇嘅，你睇住嚟啦。我好想將你嘅節目推出嚟同佢打對頭。千祈唔好噃。你個擁躉多嘛，節目一出就會冚低佢哋。你又肯將我呢個瓷器啊碰佢隻缸瓦咁嘅蝕底嘅？咁我問聲你啦，到底你嘅節目搞成點啫？幾時先搞得掂啊？掂㗎啦，只要你落命令。咁係咩節目啊？個名咧叫做橫財就手。戲劇化嘅節目。冇錯，呢條橋啊真係認真高啦，食正香港人嘅心理。爸爸。老爺。我見老公婆咧。老爺啊，二少同阿二少奶話今晚有人請食飯喎。咁蘇兒又唔翻嚟食飯？怕係啩？
或者去拍拖啦。拍拖？啊？同邊個拍拖？個男仔我哋都識㗎。有啲咁嘅事？哎呀，阿爸你唔知嘅，啱啦，而家報紙都登埋出嚟啦，你睇。你睇下老爺呢度啊，我唔記得戴眼鏡。我讀俾你聽啊。個男仔咧叫做呂希，係播音佬嚟。報紙話佢啊毫不掩飾對我哋三姑娘嘅愛意，仲話我哋三姑娘咧就非常之中意佢，話佢有實幹精神喎。幾時識到啲咁嘅播音佬啊？哎呀，老爺，乜你唔知咩？而家我哋三姑娘啊都係播音妹嚟啊，介紹啲咩歐西流行歌曲啊。唉，嗰個圈啲人啊，啲男女關係呢就簡直。所以話咧，有時真係好難嘅。啲朋友問起我個妹，都唔知點講好。荒唐到極啊！直情啦，嗰啲咁嘅白板仔啊，見我哋三姑娘咁好家世嘅人，仲唔飛禽大咬咩？我唔舒服。阿爸，老爺，你點啊？你邊度唔舒服啊？無端端。你冇事啊嘛？嚇？都唔好坐喺度啦，爸，上房休息啦。係啦係啦，扶你上去啊！慢慢。好聲啊，老爺。大師話：我打電話叫何醫生嚟好嘛？好，快啲。老爺，你而家覺得點啊？生幾事啊？咩事啊？老爺而家嬲緊你啊！嬲緊我？做乜嬲我？老爺啊，知道你同個播音佬行啊！阿爸，你聽我解釋啊！解釋就你全香港嘅人都知道晒，殷家三小姐同阿播音佬。咩播音佬啫？阿姨啊，嚟啊嚟，出去先啦，出去慢慢講啦。阿爸點啫？冇咩嘅，激親下啫。你翻房休息下，等佢下咗啖氣，你再同佢解釋啦。嚟，出去啦。喂，你推佢出去做咩啫？等佢激下個把火添啊嘛！我驚佢聽佢解釋之後嚇晒佢把火咋。嗱，你喺度睇住啊，我落去食飯先。喂，咁我咧？你捱下嘢得唔得啊？或者你睇下佢個話俾你聽，後花園有300兩黃金啦。開胃。哎，出啊出！打到嚟啊！打到嚟啊！打到嚟啊！你睇下，你睇下。唉。喂，你而家算點啫？人哋新婚燕爾啊！你睇下，仲攬埋一嚿影相啊！睇唔睇到啊？你咁緊張做咩啫？對唔住啊，我多事啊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個蕭文俊啊，飛禽大咬㗎，佢淨係扯日子過身啊，已經係陰謀嚟㗎啦。係咯，我而家應該點做好咧？我點知你啊？揾人打交啊？喂，走！係啊，喂，你都啱啊，帶佢落街散下步。喂喂，你而家當我狗啊？啊，當我狗啊？喂喂喂，嗰個馬良有冇揾你針啊？針咩啊？咁就冇咯。誒，咪先，咩事先？嗰個馬良咧就搞一個戲劇化嘅節目，揾晒班馬仔嚟做，叫做橫財就手。嘿，唔出奇啊！呢個嘢啊，假公濟私嘅。喂，昌，你有冇睇報紙啊？有娛樂版。喂，我哋好戥你唔抵喎。喂，因住近水樓台先得月啊！呢單嘢。哼，自大狂。媽，仲未瞓？
爺，阿昌都嚟咗啊！早晨，老爺，覺得點啊？冇乜事嘅，人老咗啊，身體係差啲噶啦。阿昌，阿爸要唞啊，不如你哋兩位出去大廳度坐。大少啊，何醫生嚟咗啦喎！何醫生，早晨。早晨。早晨，醫生。早晨，各位。老我覺得點啊，恩伯？唔係幾舒服啦，個心咪揦住啊。等我睇你有冇呃我先。啊。坐，醫生。你係恩伯嘅？係我細侄。啲墨藥嗰啲喎。緊唔緊要啊？哦，冇乜大礙嘅，等我同佢聽墨睇下。有少少立咗油，如果你中意嘅，咪入醫院住幾日咯。你有皇帝，點講話唔聽你話啊？話你知啊，我點都唔會去醫院噶啦。老婆啊，而家緊要關頭啊，唔會點得啊？哎呀，你咪搞我啊！我最怕聞嗰啲藥水味噶啦，聞見我就想作嘔啊！所以我話你傻嘅咧，藥水味有乜緊要啊？聞一兩日就慣啦。咩話？仲要我聞一兩日啊？你想我死就易過。咁火車你仲想唔想買啊？你唔知啫，我今日見到彩姐嗰個款啊，仲擔心服侍老爺，或者係服侍老公咁。話你都黐線嘅。你啊黐線啊！人哋阿彩姐有老公噶啦，佢老公啊仲係做海員添啊！有老公啊點啊？你唔好以為我老豆後生嗰時唔風流啊！你即係話佢哋有關係啊？好奇咩？妹仔勾搭老爺成日都有噶啦。喂，你去問下佢啊！使乜咁早嚟啊？琴晚又咁夜至翻去。我驚你一早肚餓啊嘛，我煲咗啲皮蛋瘦肉粥嚟俾你啊！呢啲粥你好耐都冇食過噶啦。講起上嚟又好似餓餓地咁。梗係啦，一夜咁長啊嘛。你琴晚好瞓嘛？幾好。喂，晏晝得閒去啊？聽唔聽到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嘈啦，睇嘈到人哋瞓唔着至安樂嘅。咩嘈啫？我叫你晏晝得閒去醫院啊！我要出去食飯啊！你做咩啫？你冇我食唔落咩？邊個叫到陪我食飯啫？叫到陪老豆啊！哦，你咪搞我啊！你知噶啦，我最怕聞嗰啲藥水味嘅，我死都唔去噶咯。好啊，粒鑽石要唔要啊？你咪以為我咁蠢啊？如果你真係想我去嘅咧，除非上金先位啦，唔啱你俾錢我買住先啦。係唔先？老爺啊，一陣間邊個嚟陪你啊？唔知啊，你係唔得閒，你咪走先咯。咁我走先啊。大彩啊！嚇？醫院嗰啲粥好惡食。我知㗎啦。嚟。張律師。係。人肉。請坐。對唔住。喂，張律師，早晨，乜唔做？係啊，有啲小事嚟見下恩路先生。再見。早晨，阿爸。
早晨。唔使翻公司咩？要，諗住遲啲翻啦，嚟睇下你先啊嘛。哦，好啲咯。嗯。早晨，我食過早餐啦。點解咁早嘅？嗰個親戚攞啲粥嚟俾我食。哦，唔怪得知啦。咁你翻出去啦喎。唔該，姑娘。阿爸，嗰個親戚係邊個？